弟兄姊妹你好，又係牧者與你。今日咧想同你分享嘅信息係感恩。當然咧，大家會知道咧，今個月會有感恩節，所以咧我哋會諗感恩。不過咧，過往幾個月咧，無論係成人團契或者長者團契，或者我講道都會提起一段嘅經文，而呢段經文咧同感恩有關係。聽日咧，我會去另外一個教會講道，都會講要感恩。係邊一段經文咧？我諗你都會熟嘅，就係帖撒羅尼迦前書5章16至到18節。佢話要常常喜樂，不住嘅禱告，凡事謝恩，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嘅旨意。我好中意呢幾節嘅經文嘅，因為呢幾節經文講咗上帝想係點樣。佢話係神在基督耶穌裏向我們所定嘅旨意。你諗下旨意係幾咁重要？即係話神想我係點樣？神想我哋嘅人生係點樣？佢旨意啊，佢就要常常喜樂，不住禱告，凡事謝恩。今日咧會同你講，凡事謝恩，要感恩，要謝恩。點解咧？究竟謝恩係咩嚟嘅咧？有時候我哋會諗話謝恩、感恩咩都好啦。我諗最重要嘅，我哋要了解神想我係點，或者聖經係想表達一個咩信息。神要我哋去凡事謝恩咧，係要我哋去明白神喺度啊，神同我哋有關係，我哋有生命啊。簡單講嘅就係話，我哋係一個得救嘅人，我哋知道我哋同神有關係，神同我哋一齊，佢冇放低我哋。神要我知道我哋係有生命，同佢有聯繫。你諗下。謝恩係點樣？嗱，簡單啲去諗，你會諗到嘅就係，好似生活嘅裏邊，有時候我哋對於好多事情，譬如對人咁講，我哋會講唔該、多謝。其實呢個就係一種對事情有反應，有反應即係話我哋人有生命，又或者我哋有回應。咩叫回應咧？就係好似有時候我遇到一啲好令到我哋哇好感動嘅事情，嗱，可以係有一啲嘅譬如意外發生，哇冇事，哇我哋好感動，哇即係哇抹一把冷汗，我哋會好感恩，哇好激動啊！即係好感謝主。又或者我哋身體有問題病危得到醫治，我哋又好感激。好感恩，呢種回應我哋又會明嘅。又或者我哋睇見神去讓我哋喺苦難嘅裏邊仍有平安，我哋發現哎呀真係有神喺同我哋一齊，真係唔一樣嘅。喺患難嘅裏邊，我哋見到神俾我哋有平靜安穩，所以我哋感恩。將喺唔同嘅事情嘅裏邊，無論係負面嘅，即係所謂嘅患難啊、禍患啊、困難啊、挑戰啊，又或者好正面嘅，我得到醫治啊、得到幫助啊、得到救援啊等等，我哋都睇見神喺度嘅時候，我哋就會謝恩、感恩。我發現神喺度，我發現同佢關係，我哋去呼求，我哋去同佢講，我哋發現神答應我哋，因為我發現。我哋真係神嘅兒女，我哋同佢有關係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係得救人，神想我哋明白我哋係得救人，或者講得情感一啲嘅就係，我哋係神所生，係神嘅兒女，係神因為
讓響愛子耶穌基督嚟到世上，承擔咗我哋嘅罪，又復活，以致我哋能夠可以重生。神知道我哋係佢兒女，我哋唔係淨係稱為神嘅兒女，我哋實在真係神嘅兒女，我哋有神嘅生命，所以神好重視嘅就係佢嘅旨意，要我哋知道我哋係佢嘅兒女，我哋同佢有關係，我哋有呢個生命，因為神愛我哋，因為神就是愛，佢愛我哋，佢要知道佢同我哋一齊，佢愛我哋。希望咧我哋能夠好好嘅去將呢個經文放喺心目裏邊，好好嘅反覆思想，以至我真係明白我哋同神有關係。讓我再讀一次呢個經文俾你聽，要常常喜樂，不住嘅禱告，凡事謝恩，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嘅旨意。讓呢個經文放喺心目裏邊，我哋去經歷神愛我哋。願神賜福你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